係，各位朋友，你哋好啊！咁啊，承接上一條片咧，就講即係希望透過借用杜麗莎小姐唱真的愛你 live 咧，就嚟講講即係喺我 channel 裏面，我想表達嘅嘢，就大家攞個共識咁，跟住之後咧就大家好做啲，或者係講嘅時候，亦都係有啲嘢唔使重複啊！咁喺呢一條片裏面咧，即係大家都可以睇到啦，即係對上嗰條片，正正就係杜麗莎小姐佢唱嘅真的愛你嗰首歌嚇。咁我攞嘅版本咧就唔靚嘅，咁但係都攞嚟嘗試做一個即係大家嘅共鳴分享咁樣啦嚇。好啦，嗱咁首先對即係講啲參賽者啊，諸如此類嘅嘢咧。嗱，咁我本身中意聽音樂並唔係咩歌手嚇。以下所講嘅嘢並唔係咩精密嘅嘢，希望透過即係聽咗咁多年歌嘅經驗咧，即係可以分享下諸如此類。咁無論即係各位係參邊度嘅賽啦，美國又好，邊度都好啦，香港又好，諸如此類啦，唔理你係邊間嘅搞嘅歌唱比賽啦。其實嚟嚟去去咧都係咁上下嘅嚇，喺我哋觀眾角度。咁其實參賽嘅準則咧係乜嘢咧？其實每個地方都好似好唔同。咁但係問題其實以觀眾嘅角度嚟睇咧，都係來來去去都係嗰幾個準則，真係標準過到關咁先係為之合格嚇。嗱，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一開聲，咁到底你把聲靚唔靚啦？咁好啦，咁第一樣嘢靚唔靚咧？其實呢樣嘢有啲人就會覺得好抽象，咁其實唔係㗎嚇。嗱其實個裡面有得去講嘅。把聲靚唔靚咧？首先，如果一個唱開歌嘅人同一個冇唱開歌嘅人，其實佢 hold 住嗰把聲已經係唔同㗎啦。好啦，嚟到呢度咧。第二樣嘢就會出嚟啦。咁有啲有天分嘅人呢，佢把聲天生靚㗎嘛。咁佢未必學過唱歌，但係佢照模仿嗰首歌一唱出嚟，咦，把聲好靚喎！即係似模似樣喎咁樣。大把呢啲人存在㗎嚇。咁呢樣嘢係冇錯嘅。好啦，咁其實就係要加上嘅第一樣嘢。如果你天分好，哇！你把聲又本身一出嚟就已經好穩，哇！又好響亮，一唱出嚟呢又有共鳴，好立體諸如此類嘅嘢。咁如果你天分係咁樣，再加埋再學埋唱歌，係嘛？咁你再控制埋自己即係唔知嘅嘢，譬如啲 key 數啦，跟住發聲嘅位置啦，成個 body 發聲嘅位置點樣控制啦？好啦。咁跟住唱咩類型嘅歌啦，咩 styling 嘅嘢啦嚇，因為歌係好多種嘅 jazz 啊、metal 啊、R&B 啊、諸如此類 rock 啊大把一數數落去。總之全球都係行緊咁多嘅歌，甚至乎有啲宗教嘅歌即係譬如佢哋念緊經啊，嗰啲都係屬於歌嘅一種嚟㗎。其實有啲人就會覺得呢啲唔係歌係經文，其實。即係你籠統啲咁，佢哋念出嚟嘅時候，其實都係一個腔你咪當佢唱歌咯，咁咪好聽啲啦，係嘛？好啦，一去到第三樣嘢，即係話好多種嘅歌曲嘅種類。好啦，咁加埋上面嗰兩樣嘢，你有天分又去學唱歌，跟住你嗰把聲底係乜嘢，就去配合你。可以唱到咩類型 styling 嘅歌嗱？咁呢樣嘢就係第三樣嘅配合啦。咁一配合上去嘅時候呢，喺呢度就會衍生第四樣嘢嘅出現啦。第四樣嘢就係你唔同嘅聲底，即係譬如，咦，你把聲比較雄渾喎，雄厚加有感情喎，咦，可唔可以試下唱下啲 jazz 類型嘅嘢啊？或者 R&B 裏面嘅抒情歌啊，甚至乎 rock 裏面帶有啲抒情味嘅歌啊咁樣，嗱就係咁樣去揾第四樣嘢出嚟。
頭三樣一配合嘅時候就會出第四樣，所以喺每個歌手裏面咧，其實佢係有即係強中弱咁嘅諸如此類嘅嘢嚟嘅，即係你咩 styling 嘅歌就適合佢，咁咦有啲唔係咁啱佢嘅，咁變咗弱啦係嘛？適合佢嘅咪即係強啦係嘛？咁有個排行嘅，佢自己有個排行嘅，所以每個歌手咧就好似即係我哋去揀即係一啲運動員咁嘅，佢擅長跳水嘅，咁跳水都有好多範噶嘛，大佬係咪？高台啦、低台啦，係咪啊？咁諸如此類，咁佢屬於高台嘅，咦？原來跳佢係勁喺高台嘅，咁原來低台佢係會弱啲嘅，咁嗱就係咁樣去分咗第四樣嘢出嚟。好啦，一分咗第四樣嘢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要聽佢咧嗰個表演啦，就開始進入第五樣嘢啦，就係歌唱加 performance 啦。performance 係咩咧？performance 係分幾大類嘅。第一個就係 body， 喺個人喺個台嗰度喐，咁呢樣嘢咧係配合嗰個 background 啦，即係個舞台設計啦，再加上個表演者嘅服飾啦，再加埋佢跳出嚟嘅時候或者擺動嘅時候個颱風咧，配唔配合到首歌啦？嗱，咁呢樣嘢係其中一樣。好啦，咁跟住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唱出嚟嘅時候咧有冇韻味啦？韻味呢樣嘢咧就因人而異嘅，即係有啲人咧佢係正能量啲嘅，所以佢一聽咧，哇！嗰啲歡樂嘅歌佢就好雀躍。咦，一去到有啲悲情嘅歌，佢又未必中意嘅喎。好啊，調翻轉有啲站喺中間中游位置嘅，佢悲情又得，正能量又得，負能量又得咁樣嘅。咁跟住有啲咧就係負能量嘅，佢一聽嗰啲歡樂嘅歌，佢就好唔自在嘅啦。嗱，喺呢個世界上面，籠統地已經係分咗咁多嘢啦。好啦，咁所以喺一個參賽者裏面要做嘅嘢，正正就係咁多。咁喺如果真係想去歌唱比賽之前咧，要做嘅嘢，要預備嘅嘢，相信大家都知啦。不過我喺呢度我都想講講。第一樣嘢，通常冇一個團隊去 back up 住，即係佢本身唔係歌手嚟，佢本身係真係一個素人，中意唱歌，可能係唱卡拉 OK，或者日日係自己練嗰啲嗰類型嘅。好啦，佢多數都係模仿嗰首歌出嚟嘅，咁大部分都係咁噶啦。咁佢模仿首歌出嚟嘅時候咧，咁我哋咧觀眾嘅角度咧就會喺裏面就係抽頭先所講嘅4、5樣嘢啦。到底佢個人係乜嘢？咁而家大家都即係應該都知道係點樣分啦。咁如果佢一唱出嚟，咦？喂，你把聲有天分喎，係嘛？咦？你喺呢個感情位 OK 喎？咦？但係呢個人未必學過唱歌，未必學過唱歌，因為佢有天分啊。好啦，由咁樣我哋就會揾呢一個人出嚟。咦？你把聲係屬於乜嘢？咦？佢係可以唱啲乜嘢類型嘅歌？但係呢個參賽者佢未必知道咧，呢個世界上咁多嘢嘅喺音樂上面，可能到嗰陣時佢先知乜原來我可以唱 jazz 類，原來呢啲就係叫 jazz 咁。嗱，就係咁樣，咁就會翻去第一點，就係學唱歌啦。好，咁學唱歌又帶出另外一樣嘢啦。嗱，學唱歌，每一個參賽者去參賽之前，除咗大部分都係模仿之外咧，即係冇團隊 back 住下，佢本身係一個素人啊。咁通常都係自己訓練到係幾樣嘢咧，就係記熟嗰首歌嘅歌詞啦，係嘛？咁跟住就唱出嚟啦，係嘛？就係咁簡單嘅啫，一開頭。好啦，但係學唱歌嘅原理咧就 N 咁多啦。一去到學唱歌嘅時候咧，通常咧好多人都好雀躍嘅。一開始嘅時候但係一埋牙嘅時候咧，好多人都會跌鑊噶啦。所以咧，真正嘅歌手唔會太多，就係咁解。咁一學唱歌咧，嗱，所有參賽者，即係如果你係屬於天分類嘅，咁都係即係我哋大家當一個交流聽聽啦。首先第一樣嘢就係訓練你嘅記性。
記性你唔係淨係唱一首歌，唔係死記嗰首歌，而係訓練到你係快慢歌、感情歌，你要揀啲出嚟背熟嘅歌詞。呢樣係考記性，因為你冇咗個記性咧，隨時會甩 beat 嘅。好啦，跟住去到數拍子，即係必數啦。數拍子其實即係好多人都知噶啦，就係其實用秒計嘅啫。秒裡面分4格就係拍子啦。咁呢啲嘢大家都知啦。好啦，去到第3樣嘢就開始複雜啦，就係唱歌嘅運氣。運氣就開始進入技術型啦。嗱，咁第4樣嘢嘅咯喎，學唱歌裏面。好啦，跟住去到第5樣就係要包晒前面嗰3樣嘢。第4樣就係包晒前面嗰3樣嘢，就係你一出嚟嘅時候咧，一定要知道你而家唱緊嘅歌到底係乜嘢，咩 key 數，你嘅拍子係乜嘢，你個歌詞嘅擺位係乜嘢。嗱，由此可見，籠統地咁樣講嘅時候咧，你就要兼顧好多嘢。頭先一數就已經超過咗10樣嘢。其實呢10樣嘢正正就係所有學唱歌嘅人咧嘅基本嚟啊！如果你達到唔到呢10樣嘢嘅時候咧，好明顯呢位參賽者就係用一個去玩嘅心態，佢唔係想成為一位歌手嘅心態啦。咁呢啲參賽者咧就真係做綠葉襯下就得啦。咁所以每位參賽者你去參賽之前，真係要認真地諗一諗，到底你係去玩下定係想成為一個歌手咧？由咁樣，我哋啲觀眾聽開歌嘅人一聽你唱歌就已經知道你到底係玩定係去認真想成為一個歌手啦。好，咁跟住你要成為一個歌手之前咧，你一定要係練氣。練氣好多種，有啲係跑步啦、游水啦，總之就係練到你個肺活量大啦。因為你個肺活量大嘅時候，你個人健康嘅時候咧，你所有嘅發聲系統都會輕盈啲、容易啲，係嘛？好啦，咁跟住再配合埋你唱歌上面嘅技巧，即係所有發聲系統係好複雜嘅嘢㗎。咁呢樣嘢先至可以達到你去參賽時候咧嘅心態嘅表現啦。所以去參賽之前真係要諗清楚。好，咁嗱，呢一條片咧，我就借杜麗莎小姐嘅《真的愛你》呢首歌，我就要講講我哋聽眾希望出現嘅嘢啦。一個歌手，當然杜麗莎小姐已經係成為殿堂級，而參賽者係唔會，亦都係未必去到佢嘅級數。仲有一樣嘢，而家我攞嚟做呢個 sample 呢首歌呢，係用翻正常嘅編曲出嚟，再加少少即係 drama 形式嘅嘢歌劇形式嘅嘢呢，係唱出嚟俾大家聽咁樣。咁隨住唔同時代、唔同嘅時間，每首歌或者會改編。咁改編咗之後呢，係有時係會迎合唔同時代嗰個聽歌嘅人嘅層面，即係年齡嘅層面啦，唔同國籍嘅層面啦，仲有就係男同女啦嘅層面啦，咁樣去度嗰首歌出嚟嘅咁先至係成為一首即係你要面對嘅歌啦。好嗱，所以咧而家我揀呢一首歌咧，佢係正正常常用翻即係開頭嘅時候咧，就係甄妮嘅《魯冰花》嘅前奏，因為佢想用嗰個歌詞就帶入去《真的愛你》，即係加重Beyond 呢首《真的愛你》嘅嗰個質感同埋嗰個意思所以呢個係站喺首歌嘅編排上面。好啦，咁我哋想聽到嘅歌手嘅特質，杜麗莎小姐正正就喺呢首歌裏面表現晒俾你嘅。首先第一樣嘢就係 hold 住個音要好穩，跟住所謂 hold 住個音好穩呢，其實有好多人咧都話你唱出嚟嗰句嘢幾好聽。我哋聽開歌嘅人呢，就唔係
淨係聽嗰句嘢好聽。我哋係逐個字嚟同你聽㗎，逐個字同你聽之後呢，跟住當然係即係我哋呢類型係練到呢。我哋聽首歌佢固然係有音樂啦，但係我哋已經練到呢，就算你混合咗音樂，我哋都可以喺個腦嗰度係抽咗你嘅人聲出嚟聽嘅。嗱，呢個係一種嘅鍛鍊嚇。好啦，如果你鍛鍊下，大部分人都得㗎啦嚇。呢個唔係咩深奧嘢嚟嘅，練多啲聽多啲就得。好啦，當你抽咗嗰位參賽者或者係歌手嘅聲出嚟嘅時候呢，我哋會逐個字同佢聽啦嚇。我重複一次，逐個字。好啦，逐個字之後呢，跟住兩個字之間嘅聯合，三個字之間嘅聯合喺裡面呢，我哋會聽嗰個過渡位啦，跟住個感情表達位呢，即係好簡單一樣嘢。首歌歡樂嘅，你唔可以三個字或者成句都係齋一個通去歡樂噶嘛，你梗係要每個字都希望可以俾人哋即係一種歡樂嘅畫面啊嘛。嗱，呢個係好緊要嘅嘢嚟嘅，即係譬如而家形容緊一隻Mickey Mouse，佢跳下跳下，咁你字裡面就要唱到而家有隻 Mickey Mouse，跟住第一個字係跳上，第二個字係跳落，第三個字可能行兩步，跟住第四個字跳上。嗱，呢啲正正就係字嘅演繹啦。所以我哋聽一個歌手唱歌，佢唱嘅歌詞呢，我哋必須要係有畫面嘅，就係咁解啦。好，跟住第二樣嘢，發聲系統。你發個字出嚟嘅時候呢，必須要係唔同嘅。當然，成首歌裏面一定係會有同 key 同音嘅字。嗱，大家睇簡譜就知啦。有啲係3、4、5、6，我簡單啲3、4、5、6。第二句呢，就係6、3、2、1。好啦，個6係相同啊嘛，但係個3就會隔咗咯，係嘛？咁但係個3亦都會同嗰個相同，不過喺裏面演繹嘅時候呢，你唔可以平鋪直敍嘅。嗱，呢一個係正正就係演繹個字，我哋好想聽到嘅嘢啦。嗱，杜麗莎小姐呢首歌度呢，大家可以聽到佢有唔同嘅腔口唱出嚟，唔同嘅情緒唱出嚟。一講到情緒啦，情緒係你演繹個字嘅根源，而呢樣嘢係要講天分嘅。所以每一個參賽者，如果你真係練到一首歌，無論你係模仿又好，你已經係有天分，只不過係天分有強中弱咁解嘅啫。而你係強嘅，當然你嘅領悟能力高好多啦，係咪？好啦，你個感情位、抒發位，正正就喺呢個天分嗰度咧出嚟㗎啦。你嘅天分，你感覺一啲即係譬如一啲哀愁嘅嘢，你係勁啲嘅，咁即係話哀愁嘅歌，你一去到嗰陣時，你個情緒就會諗起嗰樣嘢啦，就會容易啲。好啦，跟住你就要排啦。哀愁我係第一嘅，歡樂第二嘅。咦，有啲古怪怪嘅，即係譬如啲電子音樂嘅第三嘅咁樣啊，咁咪要排晒佢啦。嗱，咁樣呢，你去參加歌唱比賽嘅時候呢，你個人就會突然間獨當一面咗出嚟。好，咁樣夠唔夠呢？唔夠。杜麗莎小姐已經係做咗一個 sample 俾你啦。有嗱，如果要成為一個好嘅歌手，唔好講話殿唔殿堂級，一個好嘅歌手呢，發聲一定要響亮。如果你唔響亮嘅話，你唔係唱緊靚聲嘅歌，因為把聲如果你唔響亮，即係你練聲嘅時候呢，未到你嘅盡頭。因為每一個人把聲佢係有個極限，而大家都有天分嘅時候呢，到底你把聲個極限去到幾多呢？呢個正正就係歌唱裏面即係歌唱比賽裏面呢，要比拼嘅其中一樣好重要嘅嘢。響亮嘅聲必須係成個發聲系統運作出嚟，先至可以做到響亮嘅聲嘅。並唔係話單方面你用到一兩個踢呢就得，唔係咁樣。有時有啲人天分係絕頂嘅，佢就算發聲系統爭啲，佢一樣響亮嘅。不過頭先咪講咗啦，響亮亦都係有高中低。靚聲嘅響亮到底係乜嘢呢？當然
話到明靚聲就係佢有天分之後，再苦練先至有勁嘅靚聲，好嘅靚聲我哋聽。好，首先即係喺呢度要確定一樣嘢咧。頭先所講嘅嘢全部都係 for 參賽者嘅。好啦，咁參賽嘅時候咧，咁喺現今呢個世代咧，咁各位咧又要諗一樣嘢啦。到底係咪你會投身歌手嘅級別？嗱，投身歌手嘅級別咧，好多時好多數人咧都唔會有咩嘢去培養噶啦。嗱，咁我喺呢度咧就希望講翻我之前有條片我介紹過嘅一個 link 俾大家，因為喺 YouTube 上面我就唔想即係就咁 post 條 link 出嚟，好似賣廣告咁。但係喺呢條片嗰度我就想講俾大家聽。嗱，其實喺台灣咧有一位叫梅媚嚇，梅就梅花個梅，媚咧就係眼眉個眉。咁大家可以入去佢個網嗰度咧，YouTube 個網咧，咁跟住拉到落底下。我開呢條片嘅時候，我亦都係再上去睇睇下，即係證明佢仲喺度嘅。咁唔知之後仲喺咩度？你拉到落底咧，佢有一度咧就係即係音樂嘅教學嘅。咁嗰度咧，我都介紹過俾啲朋友噶啦。咁如果你係冇 backup，即係冇老師教嘅，你可以去嗰度睇一睇基本嘅歌唱係點樣。咁你其實練到嗰幾十課嘅時候咧，你已經係一個好好嘅表演者嚟㗎啦。即係如果你有天分嘅話，好，咁跟住之後再執一執。咁通常咧一嚟到呢一度咧，講到啲發聲啊，點樣去唱歌啊，咁都要苦練嘅。咁各位參賽者亦都係啦，即係要慎重考慮你係咪真係好想成為一位歌唱者。如果你要成為一位歌唱者，你真係要等啲時間出嚟咧，去耐心去學習嘅。呢個唔係話撳個掣就得㗎，呢個真係要苦練。好啦，點解我會咁強調苦練咧？就係希望大家，如果你真係想去參賽嘅時候咧，希望你哋都會成為一個真真正正嘅歌手出現。而真真正嘅歌手咧，就算係點都好啦，佢一定係會有啲商演嘅。咁你有啲商演嘅時候，你咪有啲收入咯。嗱，咁呢個後話啦嚇。咁嘅時候就會支撐到你嘅唱歌嗰個生涯咯。因為人點都要生活噶嘛。嗱，所以喺參賽之前，一定要諗清楚自己嘅路向係乜嘢，咁先可以做呢個決定嘅。咁嚟到呢度啦，咁個尾聲咧就要講埋阿杜麗莎嘅強項嚇。有一樣嘢強項，就希望即係你如果想去成為一位好嘅歌手，必須要學嘅嘢。嗱，喺呢首《真的愛你》裏面咧，佢分咗幾個樂章出嚟。而幾個樂章裏面唱嘅嘢咧，佢係分得好仔細嘅，大家可以聽下。佢大概有5-6個樂章出咗嚟，佢盡量係唔想重複，所以你一聽落去嘅時候咧，佢係好澎湃得嚟咧，好有新鮮感，好有新鮮感得嚟咧，再加上佢本身個演繹咧，你就會覺得唔悶喎。嗱，呢樣嘢係好緊要嘅嘢嘅。但現今好多就算你改編咗一首歌都好啦，好多即係你改編咗曲都好啦，你個 chorus 好多時都係重複嘅。咁當然如果你有啲好嘅，佢就會將個 chorus 咧就會改變啲，或者係加多2句落去，諸如此類。總之係令到一首歌咧就唔好咁悶。但係杜麗莎小姐呢一首曲咧，正正就係帶俾大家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佢改到嗰首曲係即係嗰個韻味唔同都好啦，每一節帶有少少唔同都好啦，但係佢仍然唱出嚟嘅時候咧，都係同一個嘅表演嘅 performance 嘅通嚟嘅。嗱，呢樣嘢好緊要，因為
現今好多歌手或者係參賽者，佢都係做唔到呢一樣嘢。而呢一個正正就係你要苦練之後呢，你把聲你知道你自己把聲係喺邊度，咩聲底係屬於你嘅，先至係你先至可以做到呢一首歌嘅境界。咁當然要苦練啊，同埋要好長時間啦。咁所以呢，喺呢條片嘅結尾呢，我就即係希望各位參賽者，未來你無論參加邊度都好，其實你攞唔到獎啊，諸如此類啊嗰啲後話，但係你參賽之前必須要領略到我頭先所講嘅嘢，嗰啲係一個即係你當係一個簡介先。咁嘅時候，你有咗心理準備嘅時候呢，自自然然你去參賽嘅時候呢，你自自然然就會個信心會大增起上嚟啦。因為有啲參賽者其實係有啲嘥嘅，因為佢去到參賽嘅時候呢，因為佢事先唔知道自己原來要做咁多嘢嘅，一去到嘅時候死火啦，原來要做咁多嘢，跟住佢就跌窩，咁嘥咗把聲。咁當然呢類型嘅朋友佢都未可以成為一代嘅歌手啦。咁希望大家可以喺事先睇到我呢條片，咁就有個心理準備。有咗心理準備之後，大家無論喺歌唱上面嘅成績，因為你有咗心理準備，係一定會好起嚟嘅。好嗱，咁呢條片到呢度先，希望對大家有啲幫助。咁如果你真係冇 backup 嘅，文字上或者其他影片上，各位可以喺即係如果冇乜budget去學音樂嘅話，咪上淘寶買下啲教學諸如此類咯，甚至乎喺個網路揾啲教學咯。咁如果你有budget嘅，真係要跟歌手學習啦。好，咁呢條片到呢度先，希望各位參賽者帶俾我哋更多嘅歌聽。好，thank you大家，我哋下條片見，拜拜。